Hello， 大家好，咁呢一段片咧就会讲嚟紧10月14日礼拜三嘅跑马地夜赛。咁今次有啲节目嘅调动嘅，本来咧呢一段片嘅马胆啊、冷门精选应该系听日出嘅。咁但我见到咧嚟紧3T 会有多补啊，咁所以我谂住咧跑多阵个 3T。咁我听日咧嗰段片会讲 3T 嘅，同埋条过关咁，所以大家密切留意啦。咁而呢一段片咧，我会先讲我嘅全日马胆先啦，另外我嘅冷门精选啦，同埋我仲有嘅10蚊1Q 过。咁呢三个部分咧，我会一次过今段片讲晒噶啦。好，咁首先咧就系讲我嘅全日马胆先啦。咁今季嘅全日马胆都唔错嘅，11只马比咗，咁9只都头四嘅，咁当中都唔系大热嚟噶，嗰啲好多都有啲分头嘅。咁今次咧就拣咗都系有分头嘅马，咁我预计呢一只马应该有10倍到嘅。咁就系头场赛事嘅5班1200米，咁就要咗11号嘅豌豆财星作为我嘅全日马胆嘅。咁其實呢一隻馬咧，都係一啲轉倉概念馬啦。上季中咁就由高柏新轉咗過苗禮德，咁我就覺得咧呢一隻馬個操練手法啊，同埋神操嘅表現已經好大分別噶啦。個操練係辣咗好多，同埋神操嘅狀態係好咗嘅。咁直至到去到上季尾啦，開始有表現咯。5月3日沙田泥地1200米，稍稍留跟前追翻個第三名之後咧，走去跑馬地跑1200米。一樣交出好嘅表現，嗰一場咧就孭輕磅大頭走翻到嚟輸少少俾嗰只德上，其實德上都係一啲4班1400都跑得好、跑得近嘅馬啦，咁所以其實個賽事水準係高嘅。咁上季已經爭少少贏噶啦，嗰時候係短馬頭位啦，咁今季啦再跑落去咧，其實都係跑得唔差嘅喎。咁今季已經有場熱身噶啦，9月16日嗰場跑馬地1200米，但係大家要留意，唔好因為佢跑第五啊。哇，好似沿途都貼咗條欄喎，翻到嚟得個第五，跑得差麻麻地。但係事實上你都要睇翻咧，我上次係冇揀呢一隻馬嘅，點解呢？因為賽前咧呢一隻馬跑之前係冇大閘嘅，其實以苗禮德嘅馬嚟講係完全唔對路嘅。咁因為你見到喺個賽前嘅操練上面咧，8月7日到8月26日期間咧，上次賽前係一課快跳都冇嘅，擺到明咧健康有少少問題嘅呢一隻馬，功夫係欠缺嘅，咁所以咧。之後亦都冇試習，咁樣攞出嚟跑，其實個功夫上係完全係唔完善嘅，健康都有一定嘅問題。但係嗰場咧冇操冇辣操冇習都可以跑到第五名，其實算係跑得好噶啦。咁之後隻馬咧應該健康順翻噶啦，回順翻噶啦。點解咁講啊？神操操得翻咯。你見到佢跳完兩課之後走去試習。然後唔單止係試一課習啊，試咗兩課習先出嚟跑啊。臨尾11日，琴日朝早啊。再同嗰只冠寶峰彈咗個泥閘，操練上面係辣咗好多嘅，今次相當積極同埋壓迫性嘅功夫。咁見到咧，佢喺快跳10月3日嗰一課咧，都係跳得比以前好咗、順咗嘅。咁所以呢一隻馬，我覺得狀態咧，而家先係真正嚟嘅。同埋你見到賽前又大閘又細閘狂咁操咧，呢一隻馬苗禮德今次一定係搏殺噶啦。咁所以見到神操嘅部署上咧，呢一隻馬一定金鋪咧係會攣到盡噶啦。咁而事實上呢一隻馬頭先都講過啦，肯定有能力嘅。上季僅僅輸俾德上，咁德上都係一啲4班跑得好嘅馬。咁所以我覺得今場賽事咧，你見佢而家得翻20分嘅啫。繼續孭輕磅嘅今場，咁配蔡明少咧睇埋場形勢啦。孭輕磅繼續有利嘅，同埋呢一場佢排咗個中檔，呢一隻馬可以好似上季咁樣放頭又得，或者好似跑泥地嗰場稍稍留跟住放頭馬追一段仔又得，所以佢跑法係靈活嘅。咁今場可能有啲赤水神區啊，或者入邊嗰啲靈光8日落多福可能會走嘅，咁你咪跟住佢哋跑咯。其實今場係好好跑嘅，咁配合埋健康回穩、功夫辣操呢一隻馬咧，又有啲分頭，我會揀佢做我嘅全日馬膽嘅豌豆財星。好，咁另外一隻嘅冷門精選咯，要講咁冷門精選上次咧一隻尾二一隻包尾咧係垃圾嚟嘅，跑到我揀得好差嘅。咁今次咧我一定要追數噶啦。首先揀咗喺第三場賽事嘅4班1200米，咁就要咗5号、6号啊，吉利大勝啊，作為我嘅冷門精選嘅。咁呢一隻馬咧，其實肯定係有質素嘅，又係高柏新啲馬喎。今次我都揀咗唔少高柏新啲馬嘅。咁首先就講呢一隻吉利大勝先啦。喺佢呢一隻馬一定係有質素噶啦，因為咧係少數高柏新可以初出已經上到名，咁所以咧質素肯定有噶啦。以高柏新咁慢熱嘅馬房，同埋初出馬成績咁差咧，呢一隻竟然係少數可以上到名，咁梗係犀利啦，肯定係有質素嘅。
咁上季跑完嗰場之後咧，就今季先再出啊。咁又跑嗰場一千，其實因為呢一隻馬肯定唔係短途馬嚟噶啦，一千、千二甚至今次好嫌短，不過肯定好過一千。上次一千肯定嫌短噶啦，翻到嚟都有追噶，跑個第五名，跑得唔差嘅。咁今次咧，我覺得喺個操練上咧，又係異常地辣操嘅。咁二十號跑完嗰場一千米，六日咋，復課後六日咋，就走去試習啊！你睇下操練是幾勁啊！以高柏森嚟講，點會六日後走去試習啊？佢又不需要考咩習嘅喎，睇翻個資料。咁所以呢一隻馬肯定今次咧個操練上是想搏殺噶啦。試完習之後又有兩課跳，其實是做得相當足嘅呢一隻馬。你諗下，佢九月二十號跑完，嚟緊係三個禮拜啫嘛，隔咗三個禮拜再跑又試習又跳。以高柏森嚟講咧，操練上是相當積極噶啦。睇翻只馬個能力先，一千嫌短噶啦。同埋佢係少數高柏森可以初出上到名嘅馬，咁所以咧增程係相當合適嘅。特登試埋火谷草閘出嚟跑，谷閘走得輕鬆啦。最緊要唔係睇佢個名次，而係睇佢沿途咧都係流暢嘅個走勢上算。咁所以我覺得今次賽事呢一隻吉利大勝咧，照計就要搏噶啦。咁操練又正常異常地積極添啊！咁再加上質素又夠，能力又好，縱使狀態比較一般啲，咁但係我覺得今場咧沙田級數嘅馬過嚟殺你呢批谷草馬咧係綽綽有餘嘅，吉利大勝排埋個靚檔要要嘅。好，咁另外一隻冷門精選咧，我就揀咗喺第六場啦，飛到去。第七場啊，唔好意思，第七場咁就揀咗三班千八啊呢一場，我就要咗七號啊呢一隻喜盈寶作為我嘅冷門精選嘅。咁呢一隻馬其實就喺香港跑咗兩場，一場谷草千二，一場谷草一六五零。兩場都是追得好的，其實神操這隻馬就不是那麼起眼的，尤其是因為它比較小粒，還有神操翻步它是比較慢的，落腳慢的馬，所以其實就不吸引的隻馬。但是呢落地跑了兩場，9月9號那場跑第七名追得好，跑千二肯定嫌短的這隻馬，因為看回它在外地的賽績其實就贏千四的，跑到千六添。咁所以呢一隻馬睇埋佢神操落腳咁慢，千二一定嫌短，但係都追得好。然後兩個禮拜之後啊，大概走去跑場一六五零，都係跑得好嘅嗰場，追上嚟第六名。我哋睇下佢點追。其實我覺得嗰場咧，佢係蝕咗啲形勢，因為嗰場步速係偏慢，同埋史卓峰咧，我覺得佢騎得唔係咁落力嘅。我哋睇下佢上次點樣追得好先。咁睇翻呢一場啦，上次跑嘅九月二十三號嘅一里啦，紅色箭嘴紅帽黃衫嗰一隻就係喜盈寶噶啦。咁其實呢一度都比較落後嘅，尤其是前面步速咧就稍稍偏慢嘅呢一場。好，睇下佢入到直路啦。其實追得幾好嘅呢一隻馬，咁見到史卓峰呢一度都係打緊啲反手邊嘅啫，二百零米先攞條正邊出嚟打。咁呢一度咧只馬有少少內閃難騎，同埋唔係咁夠位嘅。咁但係呢一度騎落去咧，都係騎得追得幾好嘅呢一隻馬，逐步追上嚟。咁臨尾見到都收咗邊啦，因為都見到都過終點啦。咁所以係咁以推騎就翻到嚟就過終點，跑個第六名其實就跑得唔差嘅呢一場。有啲追勢喎呢一隻馬，咁因為睇埋佢咧，其實神操比較落腳慢啊，頭先都講咗好多次噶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隻馬今次真情係會合適嘅。咁你見到排埋個靚檔都會啱呢一隻馬嘅發揮啦，因為佢有時候都會個情緒，因為都係後生啊呢只馬，咁可能會有啲唔穩定。咁今次排翻個靚檔咧，希望可以有 cover， 最緊要有遮擋啊，唔好搶口就得噶啦。最緊要有遮擋，因為你千八步速會再比一里慢噶嘛。咁呢一啲真情馬最緊要有遮擋，唔好走咁多腳程，咁對個氣量嘅考驗都細咗咯。咁所以喜盈寶咧，今次雖然真情真得急啲啦，但我覺得近呢兩鋪都追得好噶啦，咁所以都有留意嘅價值嘅。咁同埋蔡明少手跟成都好啦，今次配蔡明少啊。咁所以如果只馬真係有少少搶口咧，佢跟成有啊。同埋排咗個靚檔會有遮擋咧，都會處理得好嘅。咁所以今次喜盈寶咧，我覺得冷門係可以要搏嘅。咁孭個榜都中間啦，因為有唔少嘅有能力嘅馬，今次譬如話一二三咧孭咗個重榜啊，咁佢孭呢一個榜咧就會相對嚟講有啲優勢嘅。咁應該會有啲進步嘅，喜盈寶要。好，咁講完冷門精選啦，最後講埋條十蚊一 Q 過啦。咁今次嘅十蚊一 Q 過咧就揀咗喺第六場賽事嘅。
第六場賽事的三班千二米，那我就要了兩隻馬的四號的綠色湧進和五號的金鷹翱翔，我真的很希望這個十元一 Q 過的環節呢可以快點開齋，真係次次都唔得咁樣，再唔得就執咗佢啦，唔好俾垃圾料俾大家。好，呢一次四五一對綠色湧進先啦，講咗咁呢一隻係一啲中字型嘅馬嚟嘅。其實上季咧都見到呢一隻馬落腳慢噶啦，咁所以都要真情上一里啦。咁佢真情都跑得好嘅上次。咁今次啦，跑千二得唔得啊？其實真係會嫌短嘅，但係唔緊要，因為佢季內初出啊，咁會有啲新鮮感帶俾佢啦。同埋見到咁多路程，其實咁多賽程啦，三百里佢可以報嘅，但係方家柏咧今次又走嚟報千二米打黃牌報，我覺得佢係諗住縮情賺下啲級數咯。咁同埋呢一隻馬千二唔係唔得嘅，佢千二都入過兩次 Q 嘅追到嘅，不過落腳可能慢少少啦。咁今次排嗰個靚檔同埋 first run 咯，第一次跑咁貴，咁所以應該會有啲新鮮感，唔使咁落後嘅。咁同埋排咗個好檔咧，都會早段容易啲揾遮檔啦，末段交出強勁嘅衝刺嘅。賽前咧就做足功夫噶啦，呢一隻馬就其實八月頭已經開始跳噶啦，七月尾八月頭，然後就試埋兩課習，跳到足又拍跳，乜嘢都齊曬噶啦。今次出嚟跑，咁所以我覺得功夫係做到足。咁呢一場因為對手較為弱啊，比較少嘅關係，咁所以我覺得憑佢自己本身個能力咧，千二都殺得落噶啦。咁呢一隻綠色湧進咧係要嘅。咁另外一隻馬咧就係我上次揀咗做冷精選嘅金鷹翱翔啊，五號啊，呢一隻馬就放頭嘅，咁一放一追咁應該都包到冚噶啦，希望得啊今次金鷹翱翔。咁其實上次揀佢都係因為個形勢有好轉啦，呢一隻馬係接近千三磅嘅大馬嚟嘅，大馬跑谷草有個壞處就係轉彎未必夠靈活，所以就一定要有一個好檔幫佢，最緊要貼到條欄，大馬貼到條欄咧。轉彎會同埋出腳咧，轉彎個流暢度都會係順好多嘅。咁今次揀佢嘅原因都係因為繼續有個好檔啦，同埋其實咧呢一隻馬今場賽事個形勢會喺佢嗰度嘅，比較小馬走嘅。咁所以如果貼到條欄走咧，呢一隻馬會順好多，因為佢大隻大步啊嘛。你俾佢放到佢攬一步，等於人哋攬步半。咁所以大步已經攬到攬贏你噶啦，最緊要放到頭。放到頭就贏㗎啦，呢一隻馬或者跑得好啦，唔夠啱話贏啦，就跑得好㗎啦。咁因為近呢兩次都放唔到頭啊，有時候步速快啦，有時候國能就無啦啦走去捉啦。咁希望今次國能咧繼續要發揮得好啲啦，放頭啦，呢一啲馬冇跑法㗎啦，均速馬嚟嘅。咁同埋呢一啲粗身大馬咧，一定係越跑越好嘅，大隻啊嘛，慢慢收身就最好㗎啦。霍利士啲馬咧漸入佳境㗎啦。有過兩場熱身，今次一定繼續有進步表現嘅，咁所以金鷹翱翔放頭馬都要要埋啦。好，重複一次我嘅心水啦，咁就係首先我嘅全日馬膽同埋冷門精選嘅心水俾我大家先。好啦，首先呢一個啦，全日馬膽頭場十一號玩鬥財星啦，另外冷精選啦，咁就第三場五號吉利大勝同埋第七場七號嘅喜盈寶，咁最後十蚊一 Q 過，第六場賽事四五一對嘅。好，今次咧就講到呢一度啦。咁聽日咧我就會有我嘅三 T 攻略俾大家嘅，我會提供三 T 嘅場次去買三 T 啦，同埋我嘅過關嘅。咁大家記得密切留意啦。咁就多謝大家支持啦。咁另外 YouTube 嘅朋友，如果因為我有開咗個 Telegram 嘅，咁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上我 Facebook page 賽馬全方位度咧，撳條 link 加入翻就得噶啦。咁上次成績唔好啊，今次一定要追數㗎啦。好，咁聽日再同大家傾馬咯喎，拜拜。